早晨啊，大家好，我係阿愁，愁開心愁合，歡迎嚟到我嘅節目。今朝早我哋一齊睇下網絡上有啲咩好笑嘅嘢，同埋咩新聞分享俾大家睇下先。第一單係乜嘢呢？第一單就係咁樣嘅，我哋睇圖片啦，看圖說文。男人同埋女人嘅區別就係，沖涼之前男人成個乞衣咁樣，沖涼之後男人成個金城武咁樣。沖涼之前女人一定係化下行妝，好靚女。沖涼之後係完全唔認得。咁我諗呢個即係大家如果有女性朋友都身同感受呢樣嘢，尤其是你啱啱相識嘅女性朋友，跟住自從你同即係或者你唔好話同佢做啲乜嘢啦，你見完佢沖完涼之後咧，你就開始理解呢個世界就係原來呢個世界有啲人可以化妝化到個樣係完全唔一樣噶，好犀利。所以咧，我哋識人一陣咧，就應該即係揀一個或者去見一下佢未化妝前嘅樣。香港咧以前即係蘭桂坊咧就興就叫做照燈。咩叫照燈咧？就係蘭桂坊咧飲酒咧就飲到天光啦，跟住咧就有個嗰時有間茶餐廳叫翠華啦，而家都仲有嘅，不過就係唔係嗰個位置噶啦。咁啊翠華即係當你跳完舞啊，跟住食啲嘢咯，跟住走去翠華照一照。咁翠華係茶餐廳嚟噶嘛，咁佢就嗰個即係好光猛嘅。你有啲咩睇唔到咧？即係喺 disco 裏面昏昏暗睇唔到嘢，你去到個茶餐廳乜都睇到晒噶。咁食完早餐，如果啱嘅咁咪繼續咯，唔啱嘅就早啲翻去休息啦。好啦，我哋今日就分享第二單嘢係乜嘢呢？九個高情商嘅表現，我哋一齊學習下咯。第一個就係，如果讓別人舒服，就唔好為難自己。第一個已經好難做到啦，我唔知大家可以點樣做，不過我哋學下先啦。第二咧就係咩呢？如果讓別人羨慕，但係唔好俾人哋妒忌自己，好難好難。第三就係讓別人幫忙，但係唔好虧欠自己。哇！第四，讓別人美言，也利於對方。第五個係咩？讓別人高調，同時保護自己。咁第六係咩呢？第六就係和別人拉近關係，同時保持距離。呢個係最難嘅，即係你點可以由拉近關係又可以保持距離呢？即係所謂嘅邊界感啦。第七就係達到自己目的，但別人看不出來。但係咩呢？共情對方，但不陷入情緒，呢個仲難。即係例如呢，有啲人呢想同我講可能大埔嗰單嘢好傷心，好慘。咁但係我都叫嗰個客啦嚇，有個客頭同我講大埔好慘，死好多人啦。咁我就第一個就你唔好睇咁多啦。即係我唯一咁同佢講咯，我真係唔知同佢講啲咩好。即係呢啲新聞只可以講話你即係睇得足夠就可以啦，知道發生咩事。咁同埋即係如果要共情人哋，就去付出多啲愛啦。捐多啲錢或者用行動去幫人哋會更加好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淨係陷入嗰個情緒嗰個即係好傷心嘅狀態咧，咁如果即係齋喺睇新聞或者睇屏幕你嘅前面嘅你，咁就已經令到你傷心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好嘅事嚟嘅，即係浪費咗情緒。記住，即係情緒係一個好寶貴嘅東西，要俾珍惜珍惜留俾你需要或者你想要用嘅人或者嗰件事，咁就唔好咁浪費，就咁睇住手機就有情緒啦。好，第九咩咧？表達憤怒但不失控嘅失態。呢九樣嘢都係非常之難做到嘅，即係對於我嚟講都係十分難做到嘅。但係我相信在座嘅各位都可以做到嘅。首先學習下點樣去做咯，跟住學習到自己咩問題咯，跟住知道自己咩問題之後就去改變佢咯。每個人咧都係俾我哋嗰個認知框架同埋嗰個潛意識咧框住咗嘅。呢句說話咧，我以前唔理解嘅，但係而家我就非常之理解。咩叫認知框架咧？即係你嘅所謂嘅認知框架就係你每日接收到嘅信息，或者你由出世以嚟接收到嘅所有信息就係你嘅認知框架，包括你父母教你嘅嘢啦，你老師教你嘅嘢，你朋友教你嘅嘢啦，你上網睇到嘅嘢啦，你見得到嘅嘢啦，或者你見唔到嘅嘢，你聽到嘅嘢同或者你大概知道嘅嘢啦，呢啲就係你個認知個框架。咁啊，潛意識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受制於呢個認知框架裏邊咧，就會有一套意識嘅個人意識。咁例如公仔麵煮3分鐘先至熟啦，即係呢個舉例啦，我舉例呢個 case。咁呢個就係你嗰個潛意識同埋嗰個認知框架框住你。原來公仔麵只可以煮3分鐘喎，我舉例。咁結果原來有個新嘅發明係1分鐘就已經可以變成3分鐘咁嘅公仔麵嘅話，咁你唔知道喎，即係你或者會好容易俾呢件事困住咗咯，或者有個新嘅技術出嚟嗰陣，你就會同個朋友拗咯，唔係公仔麵1分鐘好食㗎啦，3分鐘先好食㗎啦。咁但係原來新嘅知識或者新嘅方法，原來1分鐘可以啦。我哋要不斷突破我哋自己個思維框架，先至可以進步嘅。
即係人類就係要不斷突破自己先至可以進步。咁呢9個可以高情商嘅表現，我又做啦，你又做啦，睇下大家一齊可唔可以做得到啦？即係乜嘢咧？嚇，真係咁樣嘅，呢個係世紀經典難題。我覺得應該要畫張圖咧，大家先會明白我講乜嘢嘅。我就咁寫個文字版啦，個文字版就係咁樣嘅。我嘅損友就問我一生最難選擇嘅問題。你瞓喺張床中間，你嘅左邊係一個基佬，右邊係一個超級靚女。呢個時候你嘅背脊要對住邊個咧？好，咁當然啦，想象下佢真係一個基佬啦，可能佢攞住支嘢對住你啦。咁我係人都想對住個美女喎，但係你嘅背脊咧就會對住個基佬喎。咁你點算咧？咁當然啦，你可以望住個基佬，佢攻擊唔到你或者佢懟唔到你。咁但係你攞個背脊得住個靚女又好似好無謂喎。呢個問題係到而家都未諗到點答嘅。但係你俾我最後個答案，我寧願望住個靚女後面就俾人哋攻擊，或者有機會俾人攻擊啦。唔好話即係基佬唔一定攻擊你噶嘛，或者即係基佬唔係一定對你興趣噶嘛。咁你起碼你唔需要視覺上望到基佬咯。就算你真係背脊，即係個背脊就對住基佬啦，起碼你望住靚女咯，咁樣安慰自己啦吓。呢個你哋選擇咩咧？話俾我聽下。呢個圖片，好，下一張圖片係講咩？我累了，不想交往了，不想就分手。你每天都這樣罵我，還天天要我幫你買吃的，吵架每次都是我哄你，我真係受夠了。喂，你傳錯人喎。我知道我不敢傳給我女朋友，真嘅。我哋每日咧都可能面對好多困擾住自己嘅事，但係嗰件事可能係某啲人帶俾你噶啦，或者你老細不斷喺度鬧你、質你。又或者你女朋友不斷喺度指指點點你，或者你父母不斷喺度同你講，但係有啲說話你又真係完全唔敢對住佢講嘅，唯有對住啲朋友講啦吓，睇有冇朋友可以俾你消化下呢咁嘅情緒啦。但係解決嗰件事都係要解決嗰個人嘅，即係如果嗰個人製造咗麻煩俾你，有兩個方法啦，一係就你解決佢，一係就你避開佢。呢兩個方法都係大家去選擇最簡單直接粗暴嘅。咁但係有啲嘢係避唔到，即係例如嗰個係父母、情侶、伴侶或者親人啦。或者同事，咁我哋要學習頭先嗰個9個高情商嘅方法，又可以得到自己嘅目的，亦都可以唔好得罪佢啦。跟住咧，下一單係乜嘢咧？一單新聞嚟嘅，咁咧就啱啱琴日發生啦，就係斯里蘭卡有個男人咧就去咗日本旅行，唔知佢日本旅行定做嘢定偷渡啦。日本好多偷渡客噶都，咁攞住把刀喺個鬧市度對峙。即係最近又台灣發生單嘢啦，澳洲又發生呢啲嘢啦，咁即係極端嘅主義或者嘅思想咧，就好影響現代我哋下一代人，即係啱啱我講就係個思維框架嘅問題啦。即係我嗰個認知同埋嗰個思維框架已經框住咗我係呢個想法。即係嗰個澳洲嗰單嘢咧就係咁樣，個老豆同個仔，個老豆日日都教個仔係恐怖主義嘅，咁佢帶埋個仔出嚟去殺人咯。所以我呢個頻道都係由 Day One 開始想話俾大家聽，要多啲愛啦，因為你愛啦，或者你因為想你愛嘅人愛啦，或者舒服啦，或者開心啦，或者你想你愛嘅人係舒服同開心去愛佢咧，所以更加係用愛去感染呢個世界咯，唔好用仇恨。下一單新聞係乜嘢？講咩？將軍澳彩明苑物業管理10年盜6000萬，唔怪得啦，你知唔知？即係呢單 case 咧就我有講下啦。我識一啲物業經理，即係其實佢哋份人工咧都算高噶啦，3萬4萬蚊一個月，香港嚟講都算幾好，但係即係最頂端嗰啲可能4-5萬啦，或者嗰啲我哋叫物業經理嗰啲區域嗰啲經理啦。點解佢哋可以住山頂？點解佢哋可以有錢過我？我完全唔理解嗰陣，我而家理解啦。即係第一就係佢哋揸住成個屋苑嗰條數，第二係咩咧？第二就係即係啱啱講圍標呢啲咁嘅問題咧，其實佢哋係最大利益者。你喺個屋苑裏邊咧，每一日會發生好多即係需要買嘢嘅地方啦，包括就算你買支洗潔精或者買個地拖，你都係要上報申請呢啲咁等嘅細數啦。咁裏邊嘅內容我唔講啦，但係只要好簡單，佢就係每一次咧喺嗰個支票銀碼度加個0，咁就可以收到錢啦。咁竟然10年裏邊可以呃到6000萬，你話呢10年裏邊有幾多人可以揾到6000萬咧？唔係好多個人，但係佢做得到。咁當然啦，佢就要坐監啦。但係最難為、最慘就係即係嗰度啲小業主咯，因為嗰啲錢全部係每個住戶都有份嘅，即係佢每一蚊都係嗰啲住戶度
翻嚟嘅，而一個人就可以呃晒成個屋苑嘅住戶。如果佢到時將來又要做大維修或者要使錢嗰陣咧，就點算咧？就真係唔知點算啦。6000萬點算咧？就都唔知點算啦，都係要嗰班小業主、小住戶自己揞翻，因為都唔關間管理公司事，可以話。我哋再睇下啲咩後續嘅事情跟進啦，但係都冇乜事情跟進㗎啦，即係又係嗰一個人就呃咗成個屋苑嘅錢咯，而個屋苑嘅小業主就係自己承受咯。而嗰個管理處其實又唔關佢事咯，所以佢亦都唔需要攞翻嗰6000萬填數咯。因為我請條友翻嚟打工嘅啫，佢打工呢度咩監守自盜，喺個香港法例裏邊都係罰佢3嚿水嘅咋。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即係誠實可靠嘅人，唔容易嘅，尤其是面對咁大嘅利益。咁但係天網啊恢恢啦，即係正當揾翻嚟嘅錢，你咪正當受咯。如果你唔正當揾翻嚟嘅錢，你遲早會憑你嘅運氣去，即係憑運氣揾翻嚟嘅錢就會憑你嘅實力去敗晒㗎啦。所以佢最後都係賭錢賭輸晒。好啦，最後一篇係乜嘢咧？講呢個小唐教你。呢個小唐真係我成日都係 follow 嘅，大陸一個好一個 AI 嚟嘅。佢內容講咩咧？佢內容就話都話要買房先結婚。咁其實咧而家咧嗰啲即係中國大陸嗰啲父母應該咁樣嘅，即係佢點都要儲翻首期啦。但係而家大陸啲樓平到咧，直情首期都唔使你出個名掛個人頭簽個名咧，佢就發展商就送層樓俾你噶啦。咁層樓你咪自己供咯，係咪？咁你就作為一個女性，你要結婚啦，你就買層樓，跟住咧咁將來咧你結咗婚之後咧就逼你個老公咧就租你住嗰度，當然最好唔好俾佢知啦嚇。咁結果就咩咧？結果就係你有樓住，層樓寫你名。如果一日咧即係你哋離婚咧，你都有層樓收租，咁你每個月咧就逼你老公交租，咁你即係大家都冇咗個壓力啦。如果希望呢個制度係真係好事嚟嘅，如果大家覺得即係結婚一定要買樓，有自己嘅房產咁先好嘅話，我覺得係一個好事嚟嘅。大家都可以效法下啦。咁作為嗰啲即係屋企人想嫁個女嘅，咁即係你又想收禮金，咁你咪將啲錢攞去俾首期咯，一家便宜兩家着。好啦，今日就分享到暫時咁多先，睇下晏啲仲有冇其他嘢再分享俾大家。咁祝你哋有今日開心嘅一個平安夜，Merry Christmas！